Sierra C 新鴻基啊，你睇呢就啲光線啊都咁七彩啊！睇呢個523尺，總共係48.5平方米實用面積嘅3房1廁啊，再加個大陽台啊，實用率非常之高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示範單位做好晒裝修嘅。咁你可以睇佢呢個點樣做啦。嗱，門口密碼鎖啦，入嚟佢就將呢個屏風啊，因為正對住個露台，所以呢度擋一擋咧，成個風水都好晒噶啦。咁飯廳位置就可以擺到張4人餐台嘅。繼續我哋入嚟呢個客廳啊，500幾尺，咁你睇下個實用率高唔高啦？咁啊2人梳化啦，咁啊行出去呢個落地嘅露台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再左邊咧就可以望到翠綠山景嘅。廚房就喺前邊啦。咁我嚟而家睇下呢個廚房出品得唔得啦？全部係西門子嘅電器啊。咁基本上呢個廚房嘅積咧就冇改過嘅，原裝嘅交流標準。新鴻基咧呢次嘅裝修設計，佢每個窗嘅旁邊啊都整咗個電插位，你可以去做一個電動嘅窗簾，唔需要另外再加嘅。咁呢一間睇到啦，都可以做到個 BB 房啦，或者書房，甚至乎衣帽間嘅3房設計。咁呢個積啊真係非常之實用啊！呢個淋浴區再加個窗，呢度洗手盆嚟。呢間都屬於主人房啦，咁可以擺到張1.5米乘2米床 L 型個窗。咁呢個單位啊，呢個積係可以望到海景噶。呢邊就擺衣櫃啦，非常之實用啊！呢間房咧就細少少嘅，咁竟然有兩邊都有窗喎。咁啊呢邊啊擺衣櫃位置啦。新鴻基16號將會出價嘅，可能14、15號我哋都睇到幾錢一尺。咁我哋一齊嚟估下佢抵唔抵買樓到底。